詳細內容：香港國際馬拉松朝早喺尖沙咀彌敦道舉行，今屆有破紀錄65000人參加。肯尼亞嘅選手包辦馬拉松男女子組冠軍。梁善影報道。天未光，跑手未出發先興奮。今屆有破紀錄65000人參加10公里、半馬拉松同埋馬拉松3個項目。戲肉馬拉松壓軸舉行，由行政長官曾蔭權主持起步儀式。香港國際馬拉松賽今年已經踏入第15屆啦，參加嘅人數有增無減。重頭戲馬拉松賽有1萬名嚟自70個國家同埋地區嘅長氣隊嚟到角逐。跑手就喺尖沙咀嘅彌敦道起步之後，好快就會進入比賽嘅3高2低嘅賽段。3高就係昂船洲大橋、青馬大橋同埋汀九橋，2低就係長青隧道同埋西區海底隧道。最後就進入維多利亞公園衝線。呢日朝早氣温得12度，對進行馬拉松嚟講係一個唔錯嘅温度。而比賽期間曾經落咗陣雨㗎，增加咗賽事難度。最後男子組冠軍由肯亞選手基華羅迪以2小時15分奪得冠軍。女子組方面同樣由肯亞嘅積娃加迪奪得㗎，佢以2小時33分42破大會紀錄時間封后。至於半馬拉松方面，香港代表姚潔貞就以1小時20分33秒做出個人最佳嘅時間取得冠軍。呢位準護士話：為自己攞到一份好好嘅生日禮物。今日我跑1小時20，咁話生日咧又係2月20喎，就係2咧對我嚟講係一個 lucky number 嚟嘅。而半馬方面男子冠軍就由非洲籍嘅湯馬士奪得，香港嘅紀嘉文得第2。亞洲電視記者梁善影報導。咁至於東區走廊就舉行10公里賽事，由馬克瑞恩奪得男子組冠軍。10公里賽事吸引咗超過35000幾個選手參加，咁同以往一樣喺東區走廊舉行嘅。選手就喺筲箕灣折返，向終點維多利亞公園進發。咁由於參賽人數眾多，咁大會就決定分開5組出發，秩序良好。咁結果馬克瑞恩奪得男子組冠軍，時間係33分9秒，而佢亦都係09年同一項賽事嘅冠軍。今年嘅馬拉松大會原本係試辦輪椅賽嘅，但係後嚟因為參加人數不足而取消。有傷殘運動員朝早就喺賽事嘅終點請願。施樂秋報道。喺馬拉松嘅終點，氣氛非常熱鬧。不過失去雙腳48歲嘅司徒先生，唔單止參賽願望落空，連入場都唔得，佢只可以喺場外面請願。今年嘅馬拉松比賽原本有輪椅賽，但係要求參加者要有比賽經驗。司徒先生唔合資格，最終輪椅賽都因為報名人數唔夠10個人而取消。佢面上面嘅笑容，我希望擁有。咁我睇大家都平等咯。呢個係唔係話因為我哋身體傷殘而冇資格去參加？咁譬如傷殘人士包括聾啦、啞啦、盲啦，咁佢哋都可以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咧？係咪傷殘人士分開肢體傷殘人士係唔可以咧？咁我希望搞清楚。評基會認為大會安排唔夠妥善。其實評基會覺得今次搞唔成呢，係因為時間太過倉促。咁我哋喺今年嘅8月至10月呢，就同賽會啊同埋相關嘅政府部門都開過會嘅。咁佢哋都諗住原定係11月宣佈呢個賽事嘅。咁但係就唔知點解會拖遲咗啦，12月先公佈。咁變咗呢，就報名嘅時間呢就比較短啲。渣打馬拉松已經舉辦咗15年啦，但係一啲香港同埋其他地方嘅傷殘運動員連條跑道都未跑過，佢哋都希望大會喺出年能夠成功開辦到傷殘人士嘅組別，等佢哋可以參加呢一項國際盛事。亞洲電視記者施樂秋報導。而每年嘅馬拉松比賽亦都吸引咗一班參加者扮鬼扮馬嘅，為比賽增添唔少色彩。5號連帶大家睇下。戰士、蜘蛛俠，就連侍應都要捧餐上陣。唔少參加馬拉松嘅參賽者都扮鬼扮馬。呢一位嘅裝束，你又估唔估到係咩意思呢？就係龜兔賽跑咯。咁我隻龜喺度啦，隻兔仔喺度啦。
咁我呢啲龜咧就一定前過隻兔仔衝線嘅咁，寓意大家要俾啲毅力啦嚇，龜一定可以贏到呢隻兔仔嘅。呢位小朋友就話：比賽係要實踐未來嘅志願，因為到時做警察捉賊，可能要跑得快啲捉佢。亦都有人趁呢個時刻向摯愛求婚。我當係獎品送，佢冇獎牌啊嘛，咪送個獎品俾佢咯。呢位男士話：攞住大紮紅玫瑰唔係求婚，而係向心上人示愛。不過佢嘅心上人暫時就未到終點。參賽者無論係跑10公里，抑或係跑全馬，一樣情緒高漲，邊跑邊歡呼。唔單止參賽者出盡全力跑，在場嘅啦啦隊一樣咁落力為健兒打氣。亞洲電視記者伍慕蓮報道。